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大豆芽菜炒豬肉，大家嚟睇下個材料先。咁我哋有一大塊嘅三層肉啦，有大豆、芽菜、炸嘅豆乾、薑、蒜蓉同埋葱嘅。首先呢，我哋將啲葱呢就切佢幼細啲啦，然後呢就將佢切段。呢度呢就係葱白啦，咁我哋收埋佢先。跟住呢就切嗰個青葱啦。大豆芽菜啦，咁我哋呢就係切走少少個根，跟住呢就將佢呢全部呢切碎佢。佢嗰啲豆嘅地方呢，我哋用把刀咁樣研碎佢就得噶啦。豆腐亦都係切粒，豬肉我哋去咗個皮啦，跟住呢就係切片再切粒，切完粒呢細細粒啦，咁我哋跟住喺面頭呢就咁樣剁一剁佢，剁鬆啲肉佢，跟住我哋就可以調味噶啦。1匙羹嘅生抽，1匙羹嘅糖，1匙羹嘅蠔油，1匙羹嘅豆粉，撈勻佢。我哋落呢就係1匙羹嘅米酒咯，愛嚟呢辟辟嘅腥味。撈勻之後呢，我哋就放1匙羹嘅麻油。咁啲豬肉呢，咁樣醃佢呢最少15分鐘，好香噶。準備晒材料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啦。落少少嘅油先呢，就係爆香咗個豆腐乾先。咁呢，你就爆到呢，佢見到佢呢都已經係金黃色噶啦。咁我哋呢就落少少嘅蠔油，咁樣爆爆佢呢，個豆腐呢就香口好多噶。又係落少少嘅油，落少少嘅薑，聞到嘅薑味啦，我哋就可以將啲大豆芽菜咁樣呢放落去炒噶啦。跟住我哋落少少嘅米酒，嚟辟嗰個菜嘅腥味。個火一定要猛喎，咁佢就唔會出水噶啦。咁你睇下呢，嗰啲豆嘅地方呢係咪腍啊？腍呢就得噶啦。好快脆就炒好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係炒個豬肉啦。我哋將啲薑粒呢就放落去爆香先。跟住我哋可以呢就將啲豬肉粒呢就放落去爆啦。你爆呢慢慢咁爆，爆到佢呢香啦。咁跟住我哋呢放啲蒜蓉落去噶啦。上咗蒜蓉之後呢，佢就好香噶喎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放啲清水啦。因為豬肉嚟噶嘛，我哋要煮熟佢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呢慢慢煮，煮到呢而家咁，佢有少少嘅水包住啲肉，咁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可以將啲豆乾啦，同埋嗰個炒好咗嘅大豆芽菜一齊放落去，咁呢就炒勻佢啦。咁然後我哋就放個葱白，快手咁兜兜佢，咁你聞到好香嘅味噶啦。咁你就熄火，就放埋啲青葱，咁就煮完啦。咁香口又咁惹味，真係好好餸飯噶。大家都多啲嚟煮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